今日嚟咗呢一個威尼斯人藍咩專門店睇下，佢喺大運河嗰邊嘅新開嘅一個店，我就嚟睇翻有咩新嘅產品，同埋需要冬天補下倉啦。咁我哋就睇睇啦。呢個我買咗水啦、面霜啦同精油呢3樣嘅，咁佢套裝呢就送咗呢一系列嘅旅行組合。咁佢亦都會送埋呢一個化妝箱，咁呢個化妝箱呢係2層嘅，我睇咗，咁就尊貴姐姐咁佢都好好啊，咁啊幫我講解翻啲產品而家點樣用啊，可以加強我皮膚嘅一個保濕。咁另外呢個化妝箱仲可以 DIY 嘅，放呢個水晶上去。跟住我就試埋新產品唇膏啦，咁唇膏系列呢都係10月先出嘅啫，咁我有啲色都斷貨啊，所以要買嘅時候就要可能提前問下幾時返貨啦。咁我就揀咗我自己最中意嘅顏色，其實就係送俾一個朋友，好好嘅朋友啦。咁你可以望下個光感係好好，去聞啊！佢今次呢個新嘅可以有埋新店呢，有埋呢個黑名服務啊，所以我專登黑名送俾我一個好好嘅朋友啦。咁我揀咗呢個 rose 嘅顏色嚟嘅，質地我自己試過，我就覺得好潤。咁我之前都有用過佢其他唇部嘅系列呢，覺得都好持久嘅。咁啊，比起好多牌子嚟講呢，佢係修護比較好啦，因為藍咩其實都係專注喺護膚方面。咁啊，呢一個就買咗俾朋友試咗先，我就今次呢就黑名面霜，我自己留個紀念，因為呢，佢都好似話開頭呢幾個月先會有得黑名服務啫。咁啊，買咗啦，咁啊黑埋名，咁啊幫我包埋花紙送俾朋友嘅唇膏，咁啊有埋呢一個匙扣做飾物，咁我就好滿足啦。